上星期六我哋又再嚟呢一間喜聚食點心放題，今次我哋一家人一齊過嚟食。今次我影咗一啲唔同區域嘅嘢食嘢飲。我哋主要飲嘅都係低糖或者無糖嘅飲品。最快上嘅就係一啲炸物，有啲菜啦，今日啲炸嘢呢就比較油，所以都嗌少咗。腸粉都唔錯嘅，媽咪鍾意食鹹水角，所以我哋都 encore。大佬每樣點咗一件，所以我哋馬上追加。燒賣好好食，呢兩樣就係我最鍾意食嘅蝦餃同埋鮮蝦韭菜餃。牛肉同鵪鶉蛋燒賣都幾好食㗎。呢個呢，今日就太油啦，所以麻麻地。再嚟多一碟菜，菜心唔錯。綠豆沙好食，但係大佬話如果係凍嘅就更好啦。呢個呢，就最後悔揀咗啦，因為太油，最終都只係食咗兩件。繼續鳳眼餃同埋鮮蝦韭菜餃，再 encore 燒賣。個芭樂汁好甜，所以建議唔好攞。有 encore 蝦餃同埋鮮蝦韭菜餃，佢哋兩個真係好好食啊！繼續 encore 鳳眼餃同埋蝦餃，另外仲有我鍾意食嘅一個小小煎堆仔。雪糕我就冇攞嚟食啦，但係細佬就攞咗一個。最後我嗌咗件馬拉糕，因為上次細佬食馬拉糕都話幾好，我就再試下啦。平均100幾蚊一個人，食咁多點心，我覺得都幾好啊！